到底值唔值得去呢？喺澳門嘅新濠天地有反斗奇兵30週年嘅展覽啊！大正門口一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一隻巨大嘅無敵啦。個場景係設置喺佢嘅睡房入面。呢隻大恐龍啊，我仲以為係滑梯嚟添啊。不過你見到佢頂住咗個出口就應該知道唔係啦。呢個場景已經設計得最有心思噶啦。例如咧呢個位撳掣嘅話咧，啲燈咧就會變色同埋會有啾啾聲嘅。然之後咧就到呢一個主題餐廳啦。呢個吸引嘅寶仔咧就喺呢度揾到噶啦。雖然咧話佢係呢個主題餐廳啦，但係咧其實咧佢只不過係平時都有嘅餐廳，再咧加啲海報啊，貼下啲貼紙落去咁樣嘅啫。你以為呢架咧係巴斯光年架車，其實咧佢都係貼咗啲貼紙落去嘅啫。仲有呢個吸印仔嘅位咧，佢設計咧係攝入去就可以吸到印啦，但係其實你發覺咧係吸唔到嘅，成台都係啲印仔，可能咧啲人咧就係攞咗出嚟吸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一樣都要攞翻出嚟喺翻張台嗰度吸。呢個位咧真係設計得比較差啲啦。第二個打卡位咧個場景細咗好多啊，最靚嘅打卡位咧就係喺呢個巴斯光年後面士兵降落傘嘅位置啦。而我自己個人最中意嘅打卡位咧就係呢一隻巨大盧蘇啊，因為咧佢嘅質感真係毛公仔嚟㗎。而隔離嗰所謂嘅主題餅店咧都係求其放幾個 cushion 落去，都係行翻嚟呢邊打卡好啲。個人最中意都係盧蘇，哈哈。其餘周圍咧都會有呢啲可以打卡嘅位置嘅，然後咧我哋咧吸晒啲印仔啦，諗住去換禮物啦，見到冇人排隊喎，唉都知道出事㗎啦。原來咧嗰啲免費禮物咧已經全部換晒啦，已經開始咗幾日啫喎，禮物已經換晒。你問我咧值唔值得嚟？除非你好中意 Toy Story 啦。